屌水晒，你個師傅幾用心，全部包裹晒。老車就係要用心做至得嘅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呢個嘢拆出嚟洗完之後咧，成個機頭咧真係好正啊，好奇異喺入邊，全部整到晒。呢啲燈幾十年，咁啊我哋拆出嚟睇下入邊咧，真係洗乾淨咗嘅，洗乾淨咧曬翻乾佢，咁咧呢個玻璃膜咧係鍍過嘅，呢個玻璃呢個唔係玻璃嚟啊，塑膠啊，塑膠鍍過嘅，似唔同啲燈啊，嗰個翻身嘅。而家中國嗰啲工藝啊，真係原裝一樣，係咪？大燈一齊翻身，角燈翻身，啊，全部翻身。買唔到啊，翻身啦，俾你啊！想了解更多情懷老車嘅翻新方案，請關注關大叔啊，加個紅心獎勵下嚟。